暗 banana 兄弟班，只要你有夢想，點都幫你度掂佢。暗 banana 兄弟班，只要你有夢想，點都幫你度掂佢。暗 banana 兄弟班，只要你有夢想，點都幫你度掂佢。暗 banana。真係唔關我事㗎。暗 banana 兄弟班，只要你有夢想，點都幫你度掂佢。暗 banana 兄弟班，只要你有夢想，點都幫你度掂佢。估唔到佢哋會用網絡宣傳呢個方法，而家有好多同學 like 同 share，再咁落去我哋好唔掂。卑鄙！唔係喎，既然佢哋用網絡手法去宣傳，咁我哋不如用翻同樣手法去對付翻佢咧。做嘢！喂，唔知今星期會唔會過1萬個 like 咧？係12個，咪個 like 係12個 dislike。嚇？點解啲人會喺網絡上攻擊我哋嘅？哇，仲 P 到成個豬頭咁喎！係班長用網打手攻擊我哋啊！咁我哋而家要點做先好啊？冇用㗎，網絡上打手追捕速度已經至近光速，根據狹義相對論，我哋永遠都超唔到佢哋。唔怪之啱先啊，係咁喺度對住我笑啦。哇，咁樣仲點去小食部買薯片啊？唔使驚，出嚟行嘅，如果有還啊，好彩我已經發現個終極裝備，鬼眼3次。鬼眼3次。攞住，你睇嘢。攞住，係。咩？攞嚟打嘢。係啊，準備好未 ？OK。哦，打住佢，走！請支持我哋1號候選內閣 Granger。好啊，女神啊！同我靜啲，靜啲啊！而家選2號候選嚟個暗巴啦上台，最後拉票啊！上嚟！靜啲同我，嗱要 hurt 咧，選完先再 hurt，仲未遲嘅。阿希，加油啊！我相信大家早前已經睇過我哋內閣宣傳短片，我哋衷心多謝大家支持同讚賞。我哋我相信每個人都有夢想。我爺爺成日話做人叻唔叻唔重要，但係最緊要嘅係做一個會關心身邊有需要嘅人，可以帶到俾人幸福嘅人。所以我真係好希望借住今次學生會，同大家一齊努力，一齊奮鬥，一齊去達成我哋每個人嘅夢想，令到我哋可以喺學生時代係有一個美好嘅回憶。我好希望呢個世界會因為我哋而有少少嘅唔同。所以如果你哋都有夢想嘅人，暗 banana 同你一齊度掂佢。最後嗰段講得幾好啊！估唔到你屋企識點用嗰啲語言藝術㗎噃。多謝啊！我哋講嘅全部都係真話，唔似得你啊！你呃人。係咯，會唔會請埋啲人翻嚟搞我哋？互聯網唔係咁用㗎。係
係啊，係我搞噶。叫我點啊？喺網絡世界裏面，真相都不嬲企喺人多勢眾嗰邊㗎啦。我豈有似你個衰人，你哋唔好拉住我。喂，真係唔拉嘅。唔爭在，我話埋俾你聽啊！我已經買通咗一大班人啊！到時候投票嗰陣時，會慫恿其他同學去投票俾我哋，所以勝利係屬於我哋㗎！哇！原來班長係咁樣嘅人嚟咩事㗎啊。發生咩事啊？到底發生咩事啊？係我將你講嘅嘢直播出禮堂，乜你睇我唔到咩？我聽唔到啊！學生會勝出嘅內閣係喂，凌美晨同學，班長佢揾咗你好耐啊！班長，我唔識邊個班長喎，你係咪記錯啊？喂，你俾多次機會俾班長先啦！班長，全智賢，願到服輸，我會信守承諾嘅，你放心。我係想邀請你加入我哋嘅內閣一齊做學生會啊！你個無志氣啊！你真係啊！我企啊嘛而家，我考慮下咯。嚟緊，我要選社長，今次你又想追邊個啊？你咯。我意思係話想你幫我手。